大家好，我係 Jack 啊。今次我哋又翻嚟 Agentic Design Pattern 嘅 Part 3啦，係啦。咁上次我哋講過一個 Design Pattern 啦，叫做 Review and Critics 啦。跟住咧，我哋就會講一個新嘅 Pattern 叫做 Routing Agent。如果你第一次嚟呢個頻道，阿 Jack 係一位現職金融機構嘅 AI 工程師。喺呢度，我會分享一啲有關用 AI 提高生產力嘅實戰方法，令唔熟悉科技嘅普通人都可以變成輕鬆駕馭 AI 嘅 Power User。如果你都想學下點用 AI 解放你嘅時間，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好啦，咁咩為之 routing agent 咧？嗱，routing agent 咧其實就係一個 multi-agent 嘅 orchestrator 嚟嘅，係啦。佢做乜嘢咧？就係負責咧 evaluate 一個 incoming 嘅 query 啊，去睇下你想做嘅動機係乜嘢。然後咧，佢呢個 routing agent 後面咧就有唔同嘅 specialize 一個專家嘅 agent 啦，例如一啲可能做 research， 有啲可能做analysis， 有啲可能負責去刪圖片、刪其他文檔啦，係啦 whatever。咁咧。呢個專家 agent 咧後面咧就已經喺度噶啦，咁呢個 router 咧就會負責將呢個 user query 咧去 route 去相對應嘅專家咧去負責解決問題，令到咧嗰個 user 得到嗰個 output 咧係最 optimal 嘅。好啦，直接俾一個 case 大家望啦，喺 Divi 上面我哋就起咗一個咧叫做 routing agent 嘅 demo 啦，係啦。咁呢度咧呢度就有個 router，咁 router 呢度我就加個 note 咧叫做 question classifier 呢個 note， 係抵用呢個 note OK 噶啦。咁佢做嘢咧，你睇我就會擺一個 lightweight 嘅 agent。咁呢個 agent 唔需要太大嘅，你揾個 mini 嘅 model 就 OK 噶啦，係啦。然後咧入嚟 user query 咧，佢就會分類啦。咁我呢度咧就擺咗一個叫 math researcher， 一個可能叫 coding expert， 一個可能就叫 financial analysis 咁樣啦。咁啊3個唔同嘅 role 啦。咁呢度咧你可以再加一個叫 advanced setting 咧，加翻啲 instruction 咧去教翻佢每一個曲咧其實係咩意思嘅。咁但係呢度我即係太簡單啦，就唔使教佢應該都識分噶啦。咁關於數學嘅嘢佢就會 route 去上面，coding 就中間啦，咁啊 financial 嘅嘢就下面咁樣啦。咁我後面咧就播咗3個唔同嘅 expert 啦。咁呢度都係整一啲 dummy 嘅 expert 啦。咁佢哋有唔同嘅工具嘅，可能我 math expert 咧就係用 DeepSeek 嘅 check，咁可能佢就做呢個 model 就叻啲做數學嘢，我就用佢啦。然後我就俾佢一啲可能 academic research 嘅工具佢啦，然後就叫佢咧去幫我做一啲 math 嘅對答啦。咁下面一樣啦，可能就揾 Sonic， 下面呢個就俾個 code interpreter 去就幫我專去解決一啲 coding 嘅 task 啦。而且佢睇下面就用 Grok， 可能就係俾 Tiffany， 咁啊專係做一啲 financial analyst 係啦，咁去做嘅。咁咧佢就會識到根據我嘅 intention 去 route 去唔同嘅 expert 度。咦，咁係咪咁樣做完咧？咁聰明嘅觀眾咧，可能都會諗到一個問題啦，就係如果我問嘅問題咧，可能係 follow up 嘅會有嚇，而每個 agent 咧，依家佢哋有自己獨立一套 memory 噶嘛嚇。咁我點樣可以令到成個 multi agent 咧可以 share 同一個 memory 咧？咁你就要人手去做呢件事啦。咁所謂人手去做呢件事咧，就我哋之前有講過咧，做 context engineering 咧，我哋最常用嘅一個叫做 conversation variable。喺右上角呢度咧，你就可以加一個咧叫做咧 conversation track history 啊。咁我建議咧就用翻一個叫做 array string 呢個咧，咁就做一個 list of string 咧，係每一次咧將我哋嘅 conversation 咧 cache 咗佢啊。咩意思咧？你見到咧，我當呢家呢個 agent route 去 math expert 呢度啦，咁咧我哋就會咧加翻佢，然後咧喺呢個 conversation variable assigner 度咧。撳翻呢個 conversation history， 然後咧 append 翻，首先我會將 user query 咧 append 一次，然後咧我會將呢個 researcher 嘅 response 咧就又係 append 一次。咁呢個咧 conversation history 就真係儲起晒我成個 back to back 嘅 conversation。咁你見到咧，我喺每個 expert 下面咧就會俾翻呢個 conversation history， 同佢講啦，你有需要就 reference 翻以下嘅 track history 去做對答啦。咁啊 coding 一樣啦。咁啊 financial analysis 一樣啦，咁你變咗咧每一個 expert 咧，佢就係一個 share 嘅 section history 咧，咁咧就唔係就係依賴佢自己本身嘅 memory 啦。嗱呢度咧，我又係想聰明嘅觀眾諗一諗啦，就咁懟落嚟係咪真係完全 OK 咧？諗一諗，我哋有冇方法可以再做好少少先？朋友仔咧可能都會諗到啦。如果就咁成個 track history 懟落去咧，其實好快懟爆你 conversation history 嘅，係啦。咁好少少嘅做法咧。可能咧係咧前面再加多個 mechanism 去將呢啲 conversation history 咧，可能揾一個細 agent 幫你再做壓縮，然後咧呢度唔係直接去睇個 full history， 可能淨係睇到我當最尾5個 history， 然後再加翻之前 compress 咗嘅 history 擺翻前面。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memory 嘅 management 啦，亦都係 context engineering 嘅一種係啦。咁呢度咧我專登唔做俾大家，我想大家自己試一次，做功課做一次，然後你諗一諗下點樣可以再做好啲，試下做完之後
你喺留言同我講翻你究竟做到個方法係點樣。嗱，呢度就係咁簡單一個 demo，但我想大家諗一諗呢個問題。好，跟住俾大家睇多一次最後個 flow 係點樣啦。咁我首先問佢一啲可能數學問題啦。咁我問佢咩叫 eigenvalue，咁咧佢就應該識 browse 喺上面嘅。但係你見到佢就 browse 咗去 Math Expert 度去解釋呢件事啦。咁我試下再 follow up 問多一個問題啦。How to use eigenvalue in quant trading 啦？我就問佢，喺呢個finance 嘅世界係點用 eigenvalue 呢個 concept 咧？你就見到咧，佢識 browse 喺下面個 financial analysis， 有個 financial analysis 係會有呢個 section 嘅成個 check history， 然後咧佢就可以知道我問過啲乜嘢，再去針對我嘅問題去對答啦。咁咧就係一個咁簡單嘅 demo 咧，就係可以俾大家睇到routing agent 可以做到啲咁犀利嘅嘢。到最後咧，俾翻一個 pros and cons 嘅 comparison table， 大家去睇下啦。咁 for routing agent 咧，其實佢個優點好明顯嘅。第一樣嘢就係嗰個 expert position 啦，係啊，你可以透過咧咁樣去做一個 routing 啦，令到你嗰個 task 啦去 assign 翻俾最 accurate 嘅domain specific 嘅 specialist agent 啦，去俾翻一個最啱嘅 answer 個 user 啦。咁一個 expert position 嘅優勢啦。第二樣嘢就係個 scalability 啊，係啦，因為你加一個新 agent 咧，其實你成個咧agent 嗰個 workflow 咧，其實個能力就勁咗啦，係啦。咁咧個 router 咧，其實就會幫你即係去 route 翻去啱嘅 expert 啦。咁咧你又唔使成個即係 workflow 成個 design 咧重新去設計，透過一個 entry point 你就已經可以做到呢個 routing 嘅動作啦。咁但係咧佢個缺點亦都好明顯嘅，你要做多啲 context management 啦，你點樣去 manage 個 stage 佢個 memory 啦，我哋就要人工去做一啲嘢啦，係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 routing error 啦。如果你嗰個 router 做得唔好咧，佢應該會 route 錯 expert 嘅。咁呢樣嘢就好睇大家點樣去設計嗰個 prompt 啦，點樣去做 routing 呢個 mechanism 啦。好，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有咩問題嘅喺留言度同我講啦。我係阿 Jack，拜拜。今日條片係咁多啦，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次見。